各位朋友，如果想喺中山揾現樓嘅話，可以睇下呢度啦。我哋而家上城南岸啊，又加推咗我哋嘅樓王單位3棟啊，係可以望到我哋呢個泳池嘅，而且周邊咧3分鐘可以到馬文匯同埋我哋嘅上城 V Park， 10零分鐘可以到三武啊。周邊有輕軌站、中山北站啊，仲有我哋3分鐘就可以上到高速口，無論去廣州南沙或者深圳啊，都係非常之快嘅，半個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周邊嘅環境先。呢度咧就係小區嘅正門口個位置嘅，綠化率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如果你住喺呢度，想往返香港同埋深圳啊，屋企門口咧就可以喺呢度坐深港榮利巴士啊，去到深圳灣口岸、屯門、太子、荃灣都係可以㗎。我哋即刻上睇下示範單位先。依家嚟睇下呢個109平方新加推嘅南北通嘅4房單位啊，成間屋啊非常之通風嘅。而家嚟到入戶空間睇下先，咁左手呢邊咧都係有間房嘅，可以作為書房啦或者係客房。右手呢邊咧到時可以設計翻一排嘅收納櫃啊。咁我哋而家參觀下呢邊咧就係餐廳嘅空間啦。餐廳呢邊都係有個明窗嘅，使到成間屋咧就南北對流，非常之舒適嘅。睇下我哋嘅廚房。U 型嘅設計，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3間房嘅位置啦。呢間房係朝南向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。咁呢度咧就係3段式設計嘅洗手間。第3間房，而家嚟參觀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非常之實用嘅，因為佢係駁咗呢個飄窗嘅位置嘅。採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，再到旁邊咧係有個洗手間啦。到時呢個位置可以做翻你嘅梳妝台或者係衣櫃都係可以嘅。依家呢度最低首期3萬蚊起就可以攞低呢套精裝嘅南北通4房單位啊！另外嘅話仲可以享受到發展商2萬蚊嘅現金補貼，贈送價值5000蚊嘅3武購物卡。另外嘅話，如果係買呢個110平方嘅指定單位，仲送一個價值8萬蚊嘅產權車位俾你，有樓又有車位啊，門口又可以坐巴士返到香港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快啲揾我睇樓啦〜